得，咁啊好似做一個現場直播咁樣啦。OK 係啦。好嗱，咁咧我就話呢個積木網站咧，其實可以做到好多 AI 嘢嘅。你見到嘅 AI video 啦，有 Seed Dance 啦，跟住有呢個咩佢所謂嘅 AI image 又叫做咩 Seed Dream 咁啦，又有個 AI avatar 啦，即係個虛擬人啦，甚至乎 audio 嘅 generation 都有嘅。OK 係啦，好正，但係咧但係要咁啦，好多嘢都要收嗰啲 credit 嘅。咁我哋免費嘅用戶咧係得50個 credit 用嘅啫。得50個 credit。如果陣間咧啲同學咧發覺見唔到50個咧，你嘗試下 reload 嗰個畫面，或者試下lock out 咗嗰個 account， 呢度應該 lock out 呢度 lock out 個 account， 然後再 lock in 個。因為我曾經有一班咧都會發覺係唔見過50個 credit 嘅。OK 啊，好咁點都好咧，我哋要有啲咩試咧？就係我就話啦，如果我哋想試下嗰個即係所謂做 AI 影片啦，咁我哋可以撳翻個 AI video 啦。我呢個之前做嘅喎，你睇下係冇聲，先我咪冇開咗喇叭，呢個釘過嚟。中年都未到終點呀？喂，阿貴，是不是幫你叫停救護車？我見你跑到中年都未到終點呀。